睇緊咩咧？呢架車係呢架聽講啊，1分鐘起步咧，佢可以跑到係100嘅，唔知幾多匹嘅喎。好勁，好勁啊呢架！如果買車最主要都係會想推薦翻買呢種咯。有啲嘢先，即係你就當哇有啲哇驚唔驚啊？驚唔驚啊？好驚咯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驚啊！好恐怖啊！投降。黐線，好英勇。睇你買車嘅目的係咩咯？你代步咪買4人咯，你要接係咪先？屋企人接仔女放學咪買6人咯。咁溝女咧？溝女咧？溝女我即係睇你取向啦。睇你溝咩女咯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分型啊！即係如果你想溝翻啲嗰個係家庭為重心嘅人，咁你又冇理由係咪啊？買架跑車過嚟啊，係咪先？個女仔睇到都唔開心啊，係咪先？即係睇呢位先生跑車都唔知，即係唔好話跑唔跑車先，即係你嘅要睇翻你嘅 budget 係有幾多先咯，係啊。仆街雙魚。即係你冇理由為一架車，跟住成世都要還噶嘛，即係唔係係咪先？唔係你為一架車咁你唔係啱啱嗰架電車都幾國際啊！幾錢咧？架電車都唔平啊，其實。係幾係啊！你見到個 T 字頭噶嘛？你識車噶嘛？你應該識噶啦，係咪先？少少。呢個 X 呢個 X 知道呢度。少少咁我教你啦，唔緊要嘅，冇所謂，係咪先？係。即係嗱呢款車咧。阿 Jerry 你接咗呢個客，我去。哇！冇問題。好難溝通啊呢個客。咩細生意咪有細生意做咯，係咪先？冇所謂㗎，唔係下大生意㗎嘛。呢個係喎，入邊好大個車房入邊咧係好多個車手啊。OK。Ready 啊！我準備好啦。OK。大家。我隨時 ready 好個閃光彈㗎啦。OK，開俾你。已經瞄準。已經瞄準。3。仆街，唔好意思，上咗鎖。開鎖嚟緊。OK 嚟啊！準備嚟。OK。嚟。唔開。2、3。Go！哇！真係炸撚死人啊！放晒煙火。冇撚喐啦！你個死肥佬真係。而個 CD 撈。食料。還有一個小房間。冇人而家。聽到人咆哮。嗰度。有冇人？可能係趕嚟，都唔聽到有聲。我見啲人係會遊走啦，咁樣都。哇！你等埋要上啊！我個 mon 有啲大鑊啊！冇事。佢個我要掹咗佢個支架落嚟，即係佢撐住嗰個嘢，動翻佢個。OK。哇！仆街，我換咗彈啊！屌！完全明白。成地都係你啲彈嚟㗎。我得翻2粒啊！屌！ Oh shit！冚家拎。
交俾我哋。可以。有嘅。OK。What do you say? Any car you want. Just take these off when I walk away. Shit! 哇！咩事咩事？呢度有一個。你回來了，回來了。飲水飲水，支援支援。嚟緊嚟緊嚟緊。我都係得翻3粒彈啫嗱。呢度門後面有一個，小心小心。哇！呢個車行啲喎。我已經清空晒，咁傻？即係 I mean 彈。好，等我嚟。Ready now.冇人。OK，我打先。我緊掹個雞，係啦。我幫你照明。OK。沒人哦。OK。小心啊！哇！激戰隧道睇，最後2粒彈，仲唔撚投降？我講呢個。OK。哇！搞撚掂啊！簡單啊！睇爭咩？睇先。爭平民啊！有冇眼洞？即係好似我咁，我係揸呢架 Toyota 3370啦。我都夠用㗎，平時呢架都係啊。OK。我想買 Maybach。唔係。因為 Maybach 有冇啊？Maybach 我哋呢個車行係冇代理咯，但係我哋會係有 Lexus 啊、T 仔啊，跟住 B 仔啊。我好中意 Kanye， 你知唔知係 Kanye 啊？嗰個 Donald Trump 嘅 friend 啊嘛。係啊，咁我平時就好中意佢嘅音樂㗎咯，咁所以我就即係佢之前咧，我見到佢揸嗰架銀色嘅 Maybach， 係啊，我又想揸翻架咯，即係睇到佢揸，我又好想揸翻架咁樣咯。咁原來你哋冇嘅？你又想揸？係你冇嘅，了解嘅，但係音樂嘅嘢我哋唔係好了解啊。唔係，我嗰架車，唔係你講緊係音樂MV 裏邊嗰啲啊嘛，係嘛？唔係。我邊度路平啊？冇路平。喂？我屌我控制到，我見到個平雲度。喺邊？北咗，我喺嗰個頭先望睇車嗰度，上網啦。得 OK，得。咁就
想揸咯，Maybach 咯。咁其他嘅咩嗰啲，我其實Toyota我還好老實講。即係你都要睇翻你去緊嘅車行係代理咩車嘅，就唔係話每間車行都就架車都有嘅。係啦。咁你又冇理由話，即係咁你知道你都睇到我哋個制服個 logo 㗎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個 logo 啊，叫 Mercedes-Benz 咁樣。見到啦。係，咁我都問下啊嘛，咁啊 Maybach 邊個唔想揸㗎？係咪先？你想唔想揸 Maybach？我哋都想，我哋都想。咪係咯。咁冇啊嘛。係咯。冇啊嘛。啦，係咪先？依家唔係我哋唔想買俾你喎，係咪先？你都冇理由去間超市就同人講話我要買支電鑽咁樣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。我唔知啊，呢張係我卡片啦。點稱呼啊？點稱呼？我姓任嘅。姓任。係啊。任生。係。我唔知你我唔知你撈幾耐啊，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你對 customers 講嘢就唔係咁嘅語氣咯。咁我覺得你問啲唔合理嘅問題，其實我用一啲即係我已經係好禮貌咁解答你，但係你都係會刁難我，咁我都真係冇計嘅，係啦。我冇刁難，我都問你哋有冇 Maybach 啫嘛。唔係啊，你係咁問呢個問題，其實已經答咗你好多次啦，你都唔心息嘅，咁即係幫你唔到，係啊。你唔係我見頭先大頭，係。Jerry，最可唔可以幫我可唔可以幫我處理啊？我而家冇時間。嗱，不如先生，我哋而家過嚟呢邊搞先啦，好唔好？咁既然你要買車，咁最主要都係想你好摸我先，你。我搭一搭你膊頭啫，係唔緊要。OK，我保持翻2-3步距離。OK，我逐步褪後。OK， 1步、2步、3步。OK， 呢個我要基任。OK， 唔係咁我驚搖一搖你行，你又覺得你覺得我哋即係原來要嚇人行，同埋我哋相對咁樣。算啦。我幾中意擺正中間。喂，點可以唔可以算啊？任生唔可以算。有啲嘢唔可以就咁。我一買 OK， 我一買。你買係嘛？係。我想買。咁你要買邊架？我哋冇你想，我哋真係冇你想買嗰架㗎，任生。唔係，我而家睇中咗，就係頭先大堂擺正中間喺嚿石上面打斜瞓喺度嗰架。咁你啱啱又唔講，啱帶你睇好多次啦，你又唔講，你又唔而家又。我想知幾多錢啫？我想了解下啫。幾多錢啊嘛？係。其實佢先生，我唔知你跟我過嚟啊！你跟我過嚟呢邊咧？係。你睇唔睇到佢架車後面嗰個車牌嗰個位，其實係寫晒佢個價錢牌㗎啦。係啊。即係我明客人會有客人想問嘅問題嘅。係。但係我會覺得，你可以喺問問題之前，可能會考慮清楚或者觀察。Jerry 啊嘛。我同事係咁叫我嘅，不過你都可以咁叫我啦，係咪先？我發現你都幾串㗎喎，你係。唔係啊，喂，唔使同佢講，報警咯！你係咪要擾亂秩序咯？你報警咯，我哋報警咯。擾亂秩序我嚟買嘢嘅喎，我而家嚟買嘢。阿老陳報警啊！Yeah.